哋嘅4位嘅嘉賓啊，咁我哋而家可以有個台下成個討論嘅，大家就住我哋唔同嘅嘉賓嘅發言有冇咩問題或者有咩 comment？由細到大最中意嘅科目就係歷史，尤其是世事科、世界歷史科。而世界歷史科令我最深刻印象係其中一段歷史係歐洲啟蒙運動。我簡單我唔講成件歷史，因為我記性唔係好叻，因為我唔係教師，我記性唔係好叻。簡單講翻啟蒙運動嗰個意義就係、因為當時基督宗教對社會已經對社會同埋對人民已經係越嚟越專制同埋越嚟越欺騙，咁所以先至產生咗即係啟蒙運動，所以先至咁樣發生出嚟。啟蒙運動就係去質疑、去反思當時嘅世紀宗教基督宗教對人民對社會嘅不公義，同埋一個唔合理嘅對待，唔合理嘅對待。咁所以好多主義，共產主義又好，或者自由主義好多 stance 咁係咁樣而出晒嚟。好多啲哲學家、思想家係咁樣而出晒嚟，就係要反思當時社會基督宗教對社會嘅問題。咁好啊，到咗唔知幾多千年萬今日嘅香港，之後我想問問大家，公民論支持定反對，定一話係中間立場嘅人都好。如果宗教對社會對一個社會對一個人嗰個對待已經唔係一個宗教嘅愛，唔係宗教意義嘅時候，相反而係好人性、好人為惡法、人為專制嘅時候，呢種宗教嘅律法主義或者規矩，或者所謂嘅宗教價值，仲值唔值得去拜？仲值唔值得去信？啟蒙運動，我唔識計數。啟蒙運動同我哋今日香港而家距離，我唔知幾多年。但係今日宗教嘅所謂嘅主流宗教價值同社會嗰個強調公平自由公民社會嗰個潮流人權嗰個潮流係背道而馳。點解我哋今日喺一個現代人已經唔係中世紀嘅人，都仲要承受呢種咁嘅所謂傳統，所謂即係所謂僵化嘅好冷酷嘅宗教傳統價值？呢樣嘢反而係值得去諗。係咪以後嘅世代、以後社會，我即係我嗰個歷史唔好，即係話唔光彩嘅歷史係惡性循環咁樣發生。我唔希望即係到而家，即係我而家仲生存喺一個變相專制，因為已經回歸咗，香港回歸咗中國，變相已經係仲係封建嘅現代化封建制度社會，但係我唔想後世嘅會係咁，仲繼續生存喺一個變相現代化嘅專制社會。我介紹下我自己先。我叫黃偉明啊，係性傾向條例家校關注組召集人。今日咧，我哋有一啲嘅老師，即係我哋關注組裏邊一啲老師、一啲嘅家長，甚至一啲 ICS 嘅家長都嚟咗，都想了解呢件事。我就頭先4位講者，我就唔阻大家時間，我只係每一位回應一點。蔡寶瓊女士，你講嗰個
我唔知你會唔會預計我哋會嚟咧。不過我諗你成個講論咧，你係假設咗異性戀霸權係好不公義嘅。咁呢樣嘢我相信要多少少論述啦，如果你可以。不過咧，你講到一樣嘢就係話，哦，原來一啲家長係送一啲嘅小朋友去一啲譬如好似 ICS 呢啲咁嘅學校咧，係有啲好自私嘅目的咧，係要令到嗰啲嘅咩？培養佢哋嗰個喺個咩既得利益者嘅價值觀咁上下嘅意思，我聽得唔好記得，因為我冇裝筆嘅。咁我諗我睇下一陣在座 ICS 嘅家長會唔會都係回應一下，你哋係咪真係咁自私啦嚇？即係一種好自私嘅，想去入大學啊咩成啊嗰啲咁。究竟背後家長嘅心態係點嘅？咁呢個第一點咧。第二位楊小姐咧，我其實聽咗你頭先講關於你自己喺10幾年嘅天主教學裏面嘅經歷咧，你個人嘅經歷我完全冇心去 challenge 嘅，不過我覺得如果公平啲，你其實應該揾翻對家嚟一齊對質嚟到去講。但係你最後尾講完咗你嘅經歷之後咧，你講咗一個 conclusion 我就有少少保留，你就 draw 咗個 conclusion 就話你嘅經歷原來就係好多嘅教法都會講。呢個邏輯嘅跳躍咧，對唔住我跟唔到咯。因為你嘅經歷只不過係代表你個人嘅經歷，可能係你同某啲嘅人嘅溝通，或者可能真係嗰個學校某啲嘅修女、某啲嘅當權嘅學校裏邊嘅人做得唔好，都未定。但係你未必需要即係 draw conclusion 話好多嘅學校都一定係咁嘅喎，係咪？即係呢個係我少少嘅保留。郭先生，你講嗰個國際人權公約，坦白講，你知唔知國際人權公約裏邊係有關於國家係第18條 ICCPR Article 18其中一個 clause 就係話國家或者任何政府係有一個責任係保障家長以至佢嘅子女咧所受嘅教育係 comply to 佢嗰個 moral 同埋 religion standard 嘅。即係話即係嗰個每個家長係有權令到佢嘅子女接受嘅教育係按照佢認為最美好嘅價值觀，無論係道德或者宗教價值觀。我相信你都好熟人權法嘅，因為你都講咗 ICCPR 係咪？咁我諗你可能忽略咗啦呢個。咁其實人權係我哋要注重嘅。ICCPR 咧國際公民及政治咩權利公約呢個當然係大過好多嘅嘢啦。咁另一方面咧，學校嘅香港教育守則應該話教育則裏面嘅資助守則40AE 裏面講咗一件事，就係話學校係有呢個權利係按照佢嘅辦學理念同埋抱負去成立董事會去 manage 緊學校，包括佢嘅宗教同埋道德嘅教育，好清楚嘅。所以今日我哋唔需要討論 ICS 本身係私校定係資助校，即使係資助學校呢個咁嘅教育則例，頭先講嗰個咧係包含資助學校嘅成分。蕭小姐，頭先你講關於你作為一個老師，一陣我哋都有啲老師喺度，你作為一個老師。OK， 你覺得你嘅私生活同你嘅教學係完全分割嘅？頭先講嘅教育則例，你嗰個教育人員咩指引嗰度咧，講到話，即係學校係唔應該係不合理地干預教師嘅私生活，係完全同意嘅。如果係不合理，但係我相信作為一個老師，或者作為一個正常嘅思考方法嘅人咧，你都會知道。咩叫以身作則？咩叫做教師喺品格上面係學生嘅榜樣？呢個我諗唔需要任何人權公約嚟到去講啦啩。如果一個老師佢個道德榜樣係負面嘅時候，點樣可以教到一個好品格嘅學生咧？好似一啲好似 ICS 嘅學校嘅佢嘅教育唔同學校有唔同教育理想嘅，我知道。有啲學校嘅教育理想我就係我唔理你品德嘅，總之你唔好太過分學好中英數 free can by 乜科，我要你哋咧全部去入到大學入 U 百分率95%咁，
可能有啲學校咁，但係有啲更有理想。我唔敢講邊啲好啲或者唔好啲。有啲學校佢因為佢嘅宗教信念或者佢甚至係非宗教信念，佢認為係一個全人教育，係教人啊嘛。正如頭先阿郭思齊先生所講，係教人。佢認為佢個教育係包括對嗰個嘅同學或者嗰個學生嗰個道德或者品德嘅教育啊嘛。而佢個品德教育喺佢嘅價值觀裏邊，或者佢嘅宗教觀裏邊，係包括嗰個性方面嗰個嘅操守噶嘛。所以佢嗰個嘅聲明裏邊係包括你唔可以搞婚外情，你唔可以包二奶，你唔可以人獸交，同埋你唔可以做呢個同性戀嘅行為噶嘛，同性性行為噶嘛。你做咩名頭咧？你拍攝就拍攝啦，係咪？一係你就舉手講。你咁樣係好影響我情緒嘅喎。唔會講埋你情緒，其實你望住人哋講嘢得㗎啦。唔係，我係望住大家。你有人哋拍嘢，你有你講嘢，其實人哋點會影響到你講嘢？唔係佢哋唔好，對我嚟講係一個負面嘅影響。O K。唔係，我而家向你人口，你全世界你解咗你咩？每個人有自己咗愛意志力㗎嘛。嗱，呢個全人教育咧，每個人係有其中一樣嘢就係意志力啦。咁你唔該，你俾我講埋先。唔好意思啊，我等緊你講，我覺得好聽。好，即係話，其實我每一個講者講一個 point，就係話其實嗰個道德榜樣係個必須性嚟嘅。咁所以嗰個學校嚟講係需要有嗰個道德榜樣嘅需要。咁所以咪要求嗰個老師係有呢方面嘅操守咯。咁我覺得係好正常。我暫時講唔多。係我好贊成郭先生嘅意見啊！喂，任何嘅即係話咩學校嘅咩條例啊，都唔可以凌駕於呢嗰個人權法之上。譬如我舉個例啊，我自己喺加拿大話舉個例，譬如加拿大好多咧嗰啲教會學校咧，咁啊成日一定要逼嗰啲即係話非教徒咧，一定要日日去上嗰個宗教嘅早會咁啊，有好多非教徒咧，基督教啊教徒咧，譬如有啲佛教徒啊，啲伊斯蘭教徒咁，佢啊都走咗去讀咁啊，話我日日逼住去聽佢啲早會。咁咧喺個人權嘅角度咧，就違反人權、違反宗教嘅自由嘅，即係咁講。咁又都唔係你嗰個宗教嘅信仰，點解要強迫人哋日日聽你即係話即係逐啲人講耶穌咧咁啊？話唔啱嘅。咁啊加拿大咧嗰啲學生咧。咁咧就去呢個喺人權委員會咧，就告啊係嘛？去告啊係嘛？咁啊然後咧，即係嗰個人權委員會就判定話啱，你有你個宗教自由，你可以唔上呢個早會，咁你可以留喺課室度。咁嗰啲牧師啊呢啲咁樣就去鬧嗰啲人權委員會嗰啲，話你咁樣係得罪。上你會落地獄嘅，上會懲罰你咯。咁人權委員會就啱翻嚟，你講上帝咧，你翻去教堂嘅嘢喺度講上帝嘅，有自由喺度講上帝。喂，你要留意，而家唔係中世紀啊，而家唔係上帝管治嘅年代嚟㗎啦。即係話你而家嗰個加拿大係人權管治嘅年代嚟㗎，真係。我講係咁多。我哋之前講者回應。哦，唔係我以為有啲唔係有家長㗎嘛，會。其實阿黃生即係針對我有一個方案，我都唔係話好理解呢個。你意思話我哋呢間學校啲家長其實個個都好唔自私嘅，我哋送仔女入嚟咧係想佢學一啲普世價值，係咪咁嘅意思啊？其實我係冇接觸過 ICS 嘅家長，所以我冇做過 survey 嘅，我就唔知道點即係啲家長其實係點嘅。我只會講就係話，其實香港一個好普遍嘅現象就係話，好多時候家長係唔介意間學校。佢有啲咩價值傳遞？只要呢間學校咧，第一唔教壞人啦，唔教壞人之即係話佢唔會俾人塔啦，唔會吸毒啦，諸如此類。同埋更加緊要咧，我認識嘅家長最緊入到大學啦。其實我有同事嘅仔係喺你哋家喺 ICS 度讀嘅嚇，咁我冇同佢深談過啦，即係尤其是發生咗呢一個投訴之後。但係當時佢同我講就話佢送個仔入去就因為一條龍，即係幼稚園、小學、中學咁樣上就唔使擔心咁多啦咁。咁anyway， 我哋唔好討論呢間學校啦。我覺得討論就係話你講話係唔係異性戀霸權就一定係霸權咧？咁樣你有提到呢樣嘢嚇。咁我覺得霸權呢個字就係本
本身已經係假設咗即係呢個，如果你用咗呢個 term 咧，個意思就係話係有一個支配同埋一個被支配嘅關係，即係我用霸權呢個 term 嘅意思就係咁樣。咁如果你話 OK， 我唔用呢個霸權呢個 term，我就係話咁異性戀嘅人係咪一定去蝦人嚟嘅咧？異性戀嘅人係咪一定去蝦霸霸嘅咧？咁當然唔係啦，係嘛？我想講嘅就係話喺一個尊重人權同埋關愛嘅一個社會裏邊，其實我哋係唔應該容忍有人因為佢一啲傾向，譬如話性傾向，或者佢係跨性別人士嚇，唔應該容忍，即係我哋嘅社會係唔應該容忍呢啲人因此係受到一啲痛苦。即係我正話，只不過係舉我同事個例子，其實我有好多呢啲例子嘅，就係話一啲小朋友嚇喺間中學裏邊，因為佢係男仔，但係佢係所謂似女仔，即係有啲女性嘅氣質，因此就俾其他男仔蝦，跟住老師就話同其他同學講話，你哋要同佢交往嘅時候要小心啲啊，因為佢比較敏感。呢個同學結果喺 Form 2、Form 3一路升到 Form 5，結果佢係嚴重嘅抑鬱症，佢基本係差啲冇去自殺。跟住佢寫一篇文，大個咗啦，而家寫啲文就叫做《冰封在12歲的生命》。我睇咗之後，其實我係真係想喊啊！即係話係咩一個？呢間係個天主教中學嚟㗎，係咩嘅社會？係咩學校可以容許一個細佬哥受到咁唔公平嘅對待，而大家覺得 OK 嘅？咁呢個係咪叫做霸權咧？即係如果你問我呢啲，咪叫做自私咯？應該唔係叫做自私，呢啲係大家接受咗某一啲人，佢哋揸住一啲權勢。教會嘅又好，教育嘅又好，呢個機構嘅又好，揸住呢啲權勢就話我哋只有一個行為係啱嘅，就係異性戀婚內嘅性行為啱，其餘你全部都係罪嚟嘅。我即係好似呢個朋友話事嘅，而家係啲咩世紀啊？現世報。咁所以跟住我翻去話翻去其實斯安娜同阿郭老師都有提到嗰個問題，就係話我好欣賞個老師講，我哋係教書，我唔係教書，我係教人。你黃生都講到以身作則嗰樣嘢。以身作則，我係女人，我有一個女性嘅伴侶，我唔等於我唔可以教好我嘅書。等於你係我假設你係你係男性，我假設你係異性戀，你有一個老婆或者你有個情人，唔等於你唔可以教好書。即係我睇唔到嗰個邏輯關係喺邊度。咁至於再有講邏輯，講開邏輯就係話嗰個聲明裏邊，我都睇報紙嘅啫，可能佢 quote 錯咗嚇。聲明裏邊有同性戀行為神獸交亂倫性別轉變嗰個邏輯關係好奇怪嘅，即係點解人獸交異性呢個同性戀同埋呢一個仲有咩話亂倫婚外情全部冧埋一齊嚟講咧？即係大家有冇討論過嗰個喺文化歷史嘅研究裏邊話俾人知就話逢係有同性戀就有亂倫嘅咧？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要教小學生，你都要教個邏輯思維係要清晰啲咯。唔好意思，即係我想講就係話我想澄清翻我個 point 啦，就係話如果有一啲人因為佢嘅機構嘅權力，或者佢嗰個喺個宗教裏邊嘅權力，宗教其實係講仁愛嘅我唔係基督教徒但係我覺得好多個宗教其實都係一個相通嘅地方，就係講愛 compassion 慈悲呢個先對我嚟講係真正嘅宗教嘅含義。嗰個基礎喺嗰度。咁如果有人揸住一啲宗教嘅權柄，即係宗教機構嘅權柄，就話俾人知話我哋只可以接受某一類嘅行為，其餘嗰啲我可以話俾干預到你，好似阿斯安娜話事計，施老師話事計。我翻到屋企同邊個拍拖關你咩嘢事？同咩性別關係？點解我要話？點解我要 declare？ 點解我要講㗎？咁所以個霸權其實，因為我呢堂唔係社會學，我唔想即係走去講咩叫霸權，咩叫霸權。我想只係講話即係不公義啫，同埋唔公平。即係話你同埋邏輯啦嚇，你話我講咗幾個 point。咁所以自私唔自私，霸權唔霸權唔緊要。我只係覺得我哋睇住啲細佬哥大，我哋係唔想個細佬哥繼續喺一個社會可以容許有啲細佬哥係因為佢嘅性傾向，或者佢個即係跨性別嘅取向，受苦啫。我係唔想以後仲有繼續呢啲咁嘅痛苦。雖然我覺得知道呢啲痛苦仲係存在緊。其他好啊，俾我哋等等先。你頭先問咗幾個問題嘛？我哋另外嗰位有冇？另外嗰兩位有冇其他回應？力溝有冇回應？我唔敢講太多，因為我驚我講太多嘅真我出咗嚟。個問題係咁嘅。咁首先我係正常邏輯嘅。咁
第二就係我驚你避免太睇小我嘅社交圈子，即係我諗我喺講某一間學校遇到嘅嘢，你啱嘅，好啱嘅就係嗰間學校嘅人，可能佢管理手法、管治理念有問題，咁我真係認同，咁我有問題啦佢哋，咁正就因為我覺得好有問題，我就不停咁樣問其他人，你明唔明？咁我諗我身邊好多我同年紀嘅人又好啦，大個嘅人好啦，我阿媽嘅一啲教書嘅朋友都好啦。咁我聽翻嚟嘅對學生依方面嘅對待，我覺得都係相若無幾咯。咁呢個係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回應翻你頭先講話，你相信每一間學校都應該有自己一套守則啊嘛，又或者每一抱負使命價值觀係啦，抱負使命價值觀呢樣嘢先。咁我諗你講得出呢幾粒字之前，你自己嘅 prerequisite 你都係有一個你個解釋咩價值觀已經係咩以身作則啊？嗰類啦，你自己本身都係有一啲潛台詞喺後邊嘅，咁我相信。咁所以你嘅言論，即係或者頭先所講嘅嘢，咁係咪一定係一個好客觀嘅詮釋咧？咁我自己妥定咯。咁有時候我覺得面對作為一個非信徒嘅人啦，去面對一啲信徒嘅人咧，我自己就最怕佢哋用一啲好唔合邏輯加 extreme 嘅例子去答翻你嘅，即係譬如，喂，如果你個先生人獸交仲要係 orgy 嘅人獸交，即係同40隻動物搞先算啦嚇。咁你點俾個仔你教啊咁樣？咁我好怕佢哋咁講，因為佢哋一咁講咧，我又好怕自己又會諗一大堆更加冇邏輯嘅答佢。咁但係咧我自己啱啱嗰一下，你頭先講嗰個每間學校自己有一套嘅做法啦，唔影響到人得呢啲咁嘅。嗰個係人權公約裏邊寫嘅。我明，我就喺度諗緊啦，你點樣講咩係人權咧？即係究竟如果我辦學，我一間學校，我好怕一啲戴眼鏡嘅，淨係着深色衫嘅人嚟教，咁而我有條 rule 寫咗㗎啦，我好怕佢哋咁樣會。我唔知啊，俾咗啲負面情緒我個仔咧，因為佢着深色衫咁樣，所以我唔得。咁樣得唔得咧？咁諗下咯。雖然又好似一樣人獸交咁樣咁酸嗰啲，但係我覺得可以諗下。如果有人讀，其實可以嘅。如果有人肯嚟同你喺報你間學校，其實如果你同性戀者，你開一間同性戀價值學校，完全係 OK 嘅。我講緊呢件事本身有冇抵觸咗嗰個人權呢個位？冇。我哋俾支咪你講啊！老師你係咪老師想回應先？我諗我講兩句點樣為之正常嘅思考啊，或者點樣以身作則咧？即係我諗，可能大家都會有啲唔同嘅詮釋。不過我好想講咧，就係作為一個老師，我諗我最關心嘅就係，如果同學係面對咁樣嘅困境嘅時間，我哋到底應該點樣去幫，定係應該即係揼多兩腳？咁呢個係我關注嘅地方會多一啲。我諗我哋會諗下，即係就算你覺得啊佢係錯嘅，咁我哋點幫咧？我哋唔係拱佢走咯，係嘛？即係我諗好基本嘅，作為父母都應該係。如果你覺得即係同性戀係唔好嘅，定係唔知嗰啲種種，咁好不幸你嘅仔女咁啱就係嗰個，咁我哋會點咧？我諗我更加想從呢個角度去出發去諗多啲，或者作為老師，我諗我哋都應該諗呢個多一啲嚇。而我已經唔講即係人權平權呢個問題。設身處地去諗下嗰個處境，我哋點樣咧？我叫做 Eason 啦，大家好。咁其實我就係想表達少少關於嗰個公與私嘅問題。咁我身邊其實都有唔少嘅 ICS 嘅家長。
咁其實第一樣嘢就係佢哋係攞錢係幾萬蚊，即係我唔知幾多萬，可能啲家長知道，其實係要去選擇一間學校，佢覺得佢係適合嘅小朋友。大部分都好多唔係話俾我聽，佢想係要佢出嚟一定要係成為一個咩師，而係佢認同嗰個價值，佢有自由去選擇。但同樣地，我亦都了解到咧，校方其實喺見老師之前咧，係同佢哋講清楚佢哋辦學理念，同埋有個類似聲明嘅。即係簡單嚟講，其實係一個自由嘅。如果喺個自由嘅社會裏邊咧，你係可以選擇嚟或者唔嚟，或者選擇去一個去接受你自己嗰個係價值觀去吻合嘅一個地方教書。呢個係一個第一。第二，每一年校方都同樣寫信發信，我所了解俾家長係重申翻佢嘅辦學理念嘅，亦都係佢哋係講得好清楚。呢個係我諗好多我身邊嘅朋友呢度有啲家長可能或者可以補充，就係佢哋係基於一個想俾到孩子更好嘅教育。佢嘅教育唔單止係傳遞信息，頭先蔡寶瓊女士頭先講到，其實佢講嗰樣嘢，我由頭到尾 get 唔到個 point， 就係唔好意思啊，就可能會慢啲。就係佢話係唔可以教好書。教好書呢樣嘢對我嚟講咧，佢話佢嘅不同嘅個性傾向或者各方面係唔代表佢唔可以教好書。但係呢個好書對我嚟講，我可能慢，就係一個知識嘅傳遞，唔係一個人，唔單止係一個人嘅本身嗰個嘅傳遞，係兩方面嘅。所以身教係重要嘅，身教重要嘅。佢行出嚟點樣去表達教導個小朋友？對於嚟講，我係一個家長，我自己選擇係孩子去一間咩嘅學校，我覺得係我自己。正如頭先呢位先生喺後邊，佢講到加拿大嗰樣嘢，其實我都想問下，既然嗰啲學生嘅家長咁或者學生嘅本身佢唔中意，其實我知道加拿大好自由嘅，我屋企人都係住喺加拿大嘅，咁其實佢可以選擇去其他一啲學校，佢係唔需要接受呢樣嘢嘅教育嘅喎。亦即是好多當時我哋都知道啲家長係被逼嘅，佢哋自己，因為佢唔想接受另外一套嘅價值，就係佢每年有一套嘅有一個日子要去 celebrate 佢哋嘅呢個 Pro Gay Day 咁樣。咁佢哋自己就佢唔認同，但唔代表佢一定要走出嚟做乜嘢，佢就攞錢去思考。呢個係一個自由，我覺得就變咗大家互相尊重嘅空間裏邊自由嘅話咧，我就覺得有少少好似睇落去第一明報嗰份報導咧，係到今日都未知道有冇一個受害者嘅。佢只係我覺得明報如果有明報記者喺度嘅話，我想佢都出嚟澄清下。佢走出嚟，佢話俾人聽有個咁樣受到，我都可以打個電話去生果日報話乜收到。咁但係問題喺一個輿論裏邊嘅時候咧，咁導致到咁多嘢出嚟嘅話咧，我覺得亦都係一個唔係幾公道嘅事情嚟嘅。咁作為家長，我諗我最希望能夠做到咧就係自己有作為家長揀一個空間，揀一個地方係可以自己嘅仔女去到，而孩子佢嘅成長咧，唔單止淨係佢喺小朋友幼稚園嘅時候，你叫佢去選擇乜嘢叫唔啱，咩叫唔啱，佢唔知道嘅。當佢大個咗，佢話俾爸爸聽，話我唔中意呢間學校，因為乜，我會同佢傾。至於頭先施安娜女士你好，咁就頭先你講到關於嗰個頭先出咗，最後如果你有個細路係啦，冇錯啦。如果有個孩子佢真係咁不幸，或者係唔可以話不幸嘅，係佢自己説個傾向係咁樣嘅時候，你會點樣？我可以話俾你聽，我會繼續不斷咁愛佢，因為作為一個父親，愛孩子係永遠唔會改變嘅。呢樣嘢係永遠唔會改變，但係我會同佢傾偈，透過一個由佢細個嘅成長裏邊咧，喺幸好地我孩子佢喺一個成長裏邊，佢今日仲話俾我聽，佢係好 cheerful 咁每一天咁成長。但係我亦都知道身邊有朋友佢孩子真係有呢個傾向嘅，但係我睇到佢哋係一樣咁愛佢，不斷咁樣係接受佢，冇話到因為咁嘅緣故要去點樣踢佢出去或者係趕佢出庫。呢樣嘢我覺得呢個假設嚟講，我只係一個假設，因為我孩子唔係，但係我只係想少少從一個家長嘅角度去諗。唔該晒。你上面，
我冇刪咁就回應翻就格仔衫嘅魏先生，咁即係都明白你作為一個爸爸作為一個家長送仔女入一間學校，你好強調我睇過你有兩個 point 就好強調傳授乜嘢嘅知識，傳授乜嘢嘅價值觀，係有擔心。咁我唔講我自己係咩身份啦，即係總之我係一個性小眾。咁我都係喺一個主流異性戀嘅社會，成個唔淨止學校，係成個社會大多數人係直嘅。咁如果有假設有人覺得異性戀係有問題唔係咁認同嘅，咁我入一間直人嘅學校，直人為人數眾多嘅學校讀書，我相信一樣嘢，個教師識唔識教人讀書，願唔願意同學生相處，係緊要過佢嘅性傾向會唔會所謂嘅教壞我，所謂會唔會傳授俾我？係啦，即係識得同學生相處，同埋識得教我讀書，係緊要過佢嘅性傾向。佢係一個乜嘢性傾向嘅人？佢會唔會傳授啲性傾向、異性戀性傾向俾我？係緊要啲。其實一個好嘅教師，佢係一個乜嘢性別身份、乜嘢性傾向嘅人，同我接受緊嘅教育制度、書本上嘅教育知識，冇一個絕對嘅關係，因為佢翻嚟教書唔好意思，教制度教即係中英數學副科啊嘛，唔係教我係一個乜嘢性傾向嘅人，你就要跟埋我係乜係我係直，你就要跟我直㗎，我係攣你就要跟我攣，即係我由細到大即係接受嘅香港教育制度，暫時就未接觸過有老師係教埋我佢係乜嘢性傾向嘅人，就要跟佢係乜嘢嘅性傾向嘅人咯。即係都即係希望家長或者教師嘅朋友都明白，同埋係即係以一個理性或者感性嘅角度去思考翻。多謝。即係咩家長關注組咧，我電視都睇過你啲資訊呢啲係，sorry，你家長關注組咧，你睇過啲資訊不，我覺得或者係喺 Facebook 嗰度睇過你啲資訊，不，你哋即係話基本係有一個不自覺有少少盲點喺度，即係譬如你對我本身我都係研究宗教嘅，當我係東方嗰啲儒釋道嗰啲文章。你哋其實即係好即係好似頭先我朋友咁講，好驚話嗰個即係話教師咧係咩性傾向嘅人咧，咁你接觸得多咧，佢又變咗嗰個性傾向。對住我哋係冇呢個立場。我哋嘅關注咗一定冇呢個立場。唔係，如果你我知如果唔係我唔知你驚乜嘢喎，即係。唔係啊，我哋冇呢個立場。唔好意思啊，因為呢個係呢樣嘢冇好你有鋪翻出嚟，但係我哋如果有咁個問題係乜嘢啊？係咯，點解你介意咧？唔係佢個問題係話，如果老師係同性戀者教學生會 convert 咗嗰個人嘅性傾向 ，which is 我哋係冇咁講過。呢個係一個。你介意咩嘢？問題係乜嘢啊？唔係佢咁講嘛 misstatement。即係跟住你哋點解介意人哋同性戀咧？我唔係介意。佢唔會教人哋嘅。Sorry，係 misstatement 係 misleading。唔係你哋個 point 係咁你哋想你哋個 point 係 misstatement，但係而家係講緊另一回事。哦，你講緊第二樣嘢啦，就係話點解我哋反對性傾向？係咯。係因為人權同埋公義咯。而家講緊唔係因為我一定要 stop 佢嘅，因為佢講啲嘢同我已經冇得理順。唔好意思啊。冇位可以繼續講埋。講埋先。講緊即係嗱咩就好簡單啦，即係話如果讀過歷史咧，先希臘嗰陣多翻嗰時咧，即係homosexual呢樣嘢咧，
就好普通嘅，好多偉大哲學家咧，柏拉圖啊、阿時小克嗰啲本身都係啲 gay man 咁而家咧，無論咩性傾向咧，即係我本身咧就係讀哲學嘅，咩性傾向咧都要即係讀佢啲哲學㗎啦，即係咁講。係咪即係如果係咁樣咧？如果係話會傳染嘅咧，咁啊應該讀哲學嘅人個個都變變晒 gay 同 lesbian 嘅，即係咁講啊！即係讀西方哲學嗰啲，咁必要讀呢個咩啊？呢個又唔會啊嘛。同埋咧，即係我唔講你貴會咧，即係講嗰啲論點啊，即係你貴會嗰啲可能我誤解都唔知，我唔知啦。即係如果論點咧，即係話如果嗰個性傾向咧係後天學習翻嚟嘅，就冇可能嘅，因為後天佔98%都係異性戀為中心嘅，所謂異性戀霸權。咁咧，即係你接觸嗰啲咧，全部都係啲異性戀嘅家庭啊嘛。咁同性戀嗰啲喺邊度學習翻嚟㗎？邊度學習翻嚟㗎？向嗰啲隱蔽嗰度學習翻嚟嘅啫。冇得學㗎。啊，冇得學㗎嘛。係啊，冇錯啦。即係現代，即係話好多報告都話，本身係有啲係基因決定論啊，基因本身就係咁。咁你冇得學，既然冇得學，你點會教到變咗同性戀咧？即咁樣呢個咧，呢論點咧非常之荒謬。我都覺得好荒謬。我回應少少阿蔡女士頭先所講。我啱想回應兩個 point， 一個 point 就係話你不斷強調係唔應該因為一個人嘅性傾向咧係喺個社會裏邊承受啲不必要嘅痛苦咧，呢個我係贊成嘅。不過我哋今日嘅議題主要係針對 ICS 一個係個老師嗰方面嘅要求咧。據我所知咧 ，ICS 係冇老師，起碼喺我知識嘅範圍裏邊咧，係冇老師出嚟 complain 嘅，係冇老師出嚟投訴。如果有咧，就微博已經出咗㗎啦。或者如果我講錯嘅，希望就真係有老師出嚟啦。其實呢個係做出嚟嘅新聞嚟嘅。呢個係做出嚟嘅新聞，我唔知係咩組織去揾到一份咁嘅聲明咧，就抄出嚟嘅。咁我暫時講咁多先。咁我想sorry 啊，黃生，咁我想跟翻啫。如果嗰件新聞係做出嚟嘅話咧，有冇呢個 declaration 嘅？有冇呢一個即係叫？我係話冇老師，即係針對翻你嗰個有冇受苦嘅人咧係冇。哦，你意思即係嗰個 declaration 係真嘅，係真嘅。OK， 即係嗰個唔係做出嚟。做出嚟嘅意思就係話。我諗唔好爭。明白 ，OK， 即係你個 point 好簡單啦，即係而家冇老師會走出嚟。咁其實我唔係想講呢個，我想講普世價值或者咩價值都好啦，其實係點樣培育出嚟，即係呢個問題。我自己唔係咩幼兒教學家或者咩，我自己讀社會學嘅啫。咁所以，但係我自己經過幾廿年嘅教學嘅生涯之後，我其實體會到，同埋我做人做咗幾廿年，唔好意思，即係唔應該咁樣答人嘅，即係我體會到一樣嘢出嚟就係原來價值觀咧唔係傳授嘅，個意思即係唔係嗱，而家我話俾你知咧有以下10個價值觀，你記住佢，原來唔係咁嘅。我發覺價值咧係點樣出嚟嘅咧？就係正話阿郭老師講身教呢個係好緊要嘅。係一個人影響另外一個人，咁究竟點樣影響到咧？我想加個 point 就係話，有啲係一啲好核心或者好重要嘅價值觀咧，係你經過一番 struggle， 經過一番思想上嘅掙扎，咁樣從而去揾一個定點、一個定位，跟住你先至堅固到某一種，即係鞏固到你某一種原來呢個真係一個好重要嘅價值。咁如果你有一間學校或者一個教會咩都好啦嚇。就話俾大家知，以下就係呢啲個就係啱嘅 ，OK？ 呢啲就係唔啱嘅，白色就係啱，黑色就唔啱，或者調翻轉咁。咁你記住佢，你每日練10次咧，咁啊練下你就入咗心㗎啦咁樣。咁如果你覺得價值觀係咁樣培育出嚟咧，咁我諗呢個係一個要值得，即係呢個係一個好膚淺嘅理解價值觀培育嘅一個方法。即係我覺得理解本身係錯咗，你都問我就我覺得咧價值觀、道德嘅價值觀啊咩都好啦，其實係經過好多嘅道德上面嘅掙扎而嚟嘅。我講我自己嘅例子就係好簡單嘅，即係我教咗書咁多年啦，我自己又話自己係性別研究啦，諸如此類啦。但係當我第一次接觸跨性別人士嘅時候咧，我而家有跨性別人士嘅朋友當我要 confess 而家當我接觸跨性別人士嘅時候，
表面上我梗係好客氣啦，因為經過咁多年嘅教養係咪？但係心裏邊覺得佢真係怪怪地嘅喎，你明唔明啊？嗱呢個好緊要，呢個係我幾廿歲人咧，我再一次受到教育，原來呢個係好深刻同埋好重要嘅。原來一個人活到60歲，好似我咁樣就嚟60歲咧，我都有機會去學習嘅。個學習就係咩？就係話我問翻自己，點解我有咁嘅感覺嘅？啊，原來我面對一啲人，我係唔熟悉嘅，我係唔習慣嘅。原來呢個就係教育嚟㗎啦，好奇怪嘅。當你面對一個你覺得好奇怪嘅人，好怪怪嘅人，繼續繼續同佢做朋友，跟住同佢深入了解，覺得 OK。跟住你覺得我好尊重呢個人先，因為佢細個受咗咁大嘅壓抑，跟住到某一個歲數，竟然下定決心去改變自己一個生理上嗰個性別，而佢付出咁大嘅代價，佢嗰啲就係個 struggle 嚟㗎啦，嗰啲就係 struggle 嚟嘅。於是，我請我呢位人士同我啲學生去講書，跟住有啲學生第二堂，啲學生又好似我好有禮貌㗎，即場又唔去頂人嘅，之後咧就喺度同我議我覺得佢唔啱咯，明知自己係性傾向嗰個性別嘅取向，佢本來係男人，而家佢本來由細都知道自己係想嗰個心理上都係女人，點解佢要結婚啊？點解佢要生仔啊？咪害咗人啊！我話 look， 我同嗰個學生講，我要叫呢一位朋友嚟同你講翻佢嘅一生，呢個係你嘅 privilege 嚟㗎。你明唔明啊？你能夠聽一個咁大嘅痛苦，承受咁大痛苦，而同你好坦誠咁樣交代佢唔需要做呢樣嘢㗎。佢同你交代呢個故事之後，佢係你畢生嘅榮幸嚟嘅，有一個咁嘅人同你喺面前講佢嘅痛苦。你不但止吸收唔到，你仲攞佢表面上嘅一啲嘢就話去質佢，就話你唔應該結婚啦，係嘛？你明唔明人哋經歷嗰個痛苦啊？你明我意思啊 ？OK， 翻去我 point 啊，我講完咗。我翻去我 point 就係話，其實原來最重要嘅價值、最重要嘅道德價值，點樣學翻嚟㗎？唔係有個教會話俾你知，有個校話俾你知 ，A 到 B 或者嚟1至到10呢個就係對嘅，12到18咧呢啲就係唔對嘅。各位同學每日練10次，唔係咁樣學翻嚟嘅。係我哋有個 struggle， 我哋自己個 struggle 係內心嘅 struggle 嚟㗎。係喎，點解我覺得佢怪異？點解啊？我有咩唔妥啊？原來個唔妥就係個 difference 啊！我哋人有個習慣性，有個惰性啊。嗰個惰性就係話，我哋慣咗見到咩？我哋見到好似阿 Nicole 咁樣就話，黑色眼鏡同深色衫嗰啲人好乞人憎㗎。但係周圍你多咗呢啲人，就發覺其實都係一個人啫。即係你係我哋人嘅惰性就係話，我哋 hold on 住一啲嘢，我哋攆住一啲嘢唔放啦，我哋以為好安全啊，以為呢啲嘢咧以後啊由1到10咧係啱嘅嘢咧，以後我哋會另外一帆風順咁樣過埋呢一生嘅。到有一日，卒之有一日個大風暴會嚟，1至10係幫唔到你嘅時候，你就要墮入呢個痛苦裏邊。但係耶穌從來唔否定痛苦㗎。所以我都唔好講耶穌，因為屬耶穌嘅人多好多嚇。痛苦係令到人哋學習，痛苦係令到人成長。嗰個痛苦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痛苦就係嗰個 struggle， 嗰個掙扎啊！明唔明我意思？當然你好幸運啊，即係阿 Eason， 你覺得好幸運啊！我個仔到今日仍然都唔係基咁啊。That's okay， 係嘛？如果有一個朋友佢個仔佢本來好直嘅，諸如此類，跟住突然間佢個仔話俾我，個女話俾佢知，其實我係中意同性嘅時候，嗰種痛苦你覺得會好大，冇錯啊。但係呢個係一個機遇。耶穌從來唔會話你走啦你，大佬你到呢個痛苦你走，你繼續去祈禱啦。係啊，係祈禱，但係祈禱嗰個係面對自己嗰種痛苦。人係有神嘅神性喺度嘅。OK， 唔好講咁多呢啲嘢。我想講就話，即係嗰個道德價值唔係一啲條款，唔係話你背就背熟就有，而係你每個人經過自己嘅掙扎學翻嚟。因此，某一間學校好安全地招攬一啲老師。跟住就叫咗老師話嗱，你以後唔准有同性戀亂倫，之後啲同學就會好健康快樂咁樣成長。我個答案就唔好意思咯，係唔會咯。我都想講幾句嚇，咁可能大家我諗住拋磚引玉下，大家可以思考得多啲。第一個咧就係我都想回應阿 Roger。就係你頭先都引咗好多唔同嘅人權公約啊，但係引少咗一條喎，係關於咧兒童權利公約。兒童權利公約入邊都有寫明，兒童係有受教育權利㗎。咁就咩？應該冇電啊！我用呢個。喂，咁好啦，我不厭其煩講多一次啦。
頭先阿 Roger 啦嚇，佢都印咗好幾條嘅人權公約，但係佢似乎印示咗一條，就係兒童權利公約。兒童權利公約入邊都有講到咧，兒童係有接受教育嘅權利，亦都有權咧免於歧視嘅。咁所以你頭先講嘅家長權咧，其實並唔係絕對嘅權利嚟嘅，係需要同兒童啦，同埋公眾其他嘅人權啦，係咪涉及傷害啦，所以即係取得平衡嘅。第二咧就係頭先係阿道長啦嚇，佢就講你就話佢有啲mislead 或者係誤解咗你嘅組織嘅立場，咁大家即刻就有個起哄就究竟你反對啲乜嘢嘢咧？一個同性戀嘅老師身上學到啲乜嘢嘢，或者你頭先亦都講過，你唔同意，亦都唔同意話一個同性戀教師會令到令到你個仔變成一個同性戀，咁你擔心啲乜嘢嘢咧？我估你擔心嘅咧，最終只不過係因為我哋社會容許一個同性戀教師存在，你覺得咁樣係等於正常化咗同性戀，然之後你壓根而覺得同性戀係有問題，有可能討厭同性戀，或者認為同性戀道德上有問題，即使佢對我嘅小朋友嘅價值觀、佢性傾向毫無影響都好，我都認為佢唔可以企喺講台上講嘢，因為我認為佢唔道德，所以我就應該要剝奪佢某啲嘅工作嘅機會。好啦，另外一個問題就係頭先都講過啦，如果咧有一間學校淨係講同性戀價值，你就 OK 嘛，係咪啊？呢個馬上 remind 我咧，就係好多年之前喺美國嘅種族歧視嘅歷史嘅，一樣有好多當時又好似一啲嘅好似你一樣即係一樣咧好憤怒嘅家長啦，佢就覺得種族咧某啲嘅種族咧係唔道德嘅。可能佢哋基於宗教嘅原因，認為呢種係上帝賜緊嘅創造，或者覺得佢哋天生就懶惰嘅。佢哋認為你唔好教我嘅孩子，你冇所謂嘅。如果有人無論白人好或者有色人種好，希望佢可以送佢小孩子去俾啲有色人種教嘅，唔緊要，你咪開另一間咯。呢種其實係當時嘅所謂 equal but difference 嘅 approach 嚟嘅，等於話一個巴士一間餐廳俾黑人嘅，一間俾白人嘅，相安無事咪得咯。呢種嘅邏輯背後種諗法就係覺得同性戀或者某種你唔喜歡嘅人，我哋應該從社會中劃出去，冇眼屎乾淨嘛，劃出去，唔好掂我，唔好掂我家庭，唔好掂我小孩子。呢種有時候我自己聽上嚟會覺得，我哋嘗試將家長或者學校對立於同性戀或者對立於同志。其實調翻轉我哋諗一諗，基本上可能每一間學校、每個社群入邊都有唔同嘅人㗎，係咪啊？都可能會有同志，會有跨性別，亦都有啲性別氣質唔一樣嘅人嘅。家長今日係你可能Easton 會覺得真係好好啦，謝天謝地，我小朋友 it happens 咁 fortunate 係直嘅咁啊。Who knows？ 究竟明天會點咧？又或者自己其他嘅家長，究竟我自己嘅小孩子未來嘅性傾向係點咧？其實我都唔清楚。如果從一個功利啲嘅角度去諗，我今日個取態，我認為人人都得到平等嘅。其實從功利嘅角度諗，如果萬一我小孩子係一個同志，係個跨性別，如果我當日舉腳支持，我哋應該要接受所有嘅人，我哋應該要工作上邊咧有平等嘅看待，其實都受惠到自己嘅孩子嘅。即使自己孩子未來又係咁 fortunate， 唔係同志，其實可能你嘅孩子佢身邊嘅好朋友，佢所愛惜嘅人係同志。如果佢第時因為你今日嘅取態，你支持我哋有性傾向平等嘅，有性別認同平等嘅，其實可能都令到你嘅小孩子所愛惜嘅人得到平等嘅看待。咁如果從一個即使從自私嘅角度嚟講，都係件好事。我回應一下你。好啊。嗱，我諗如果我個仔個學校嗰個老師係同性戀咧，係咪可以應該咁講？So happen 咧，嗰個學校本身就接近 ICS， 佢都係試嗰個辦學咧，個老師咧，我直情聽過校長講嘅，佢話俾我聽咧，因為我中一入學，即係佢中一入學嘅時候，我有啲 seminar 㗎嘛，你知啲校長。佢就講啦，話我呢間學校話明會講耶穌嘅，話明會講宗教嘅。你如果唔喜歡，你可以唔報。即係我係家長咁係自由嘅，正如 Eason 所講。咁我相信佢請老師嘅時候，亦都會喺入職嘅時候，亦都會講清楚佢嘅嗰個
我就冇睇過咩佢哋類似 ICS 嗰啲文件，我相信可能都有都未定嘅，但係不過你哋可以去抄下，跟住可以食多間 case 下，我唔知。但係我諗對於我嚟講就係話喺嗰個學校嘅理念咧，如果佢認為嗰個老師嗰個你記得一樣嘢咧，喺基督教嘅世界觀咧，即係我哋講緊佢嘅世界觀，同性戀嘅傾向係冇罪嘅，但係同性性行為先有罪。你同唔同意都好，呢個係我想 clarify 呢樣嘢先，得唔得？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一個持續有同性性行為嘅人，佢係高調嘅喺學校裏邊做一個老師，佢又做呢個道德嘅教育嘅時候咧，其實呢樣嘢喺個學校個架構同價值觀嚟講，係一個矛盾嚟㗎，係一個矛盾嚟㗎，係一個好大嘅 tension。你話咁淨係得育科老師或者宗教科，唔係嘅，因為有啲學校咧，佢係當每一個老師，佢都係一個道德典範，一個道德榜樣。即係你要明白呢種學校嗰個對老師嗰個諗法，對整個教學理念嗰個要求。所以係咯。咁第二個問題係咩話？我都唔係好記得。你話兒童權利公約應該咁講。嗰個我真係冇睇，有坦白。但係人權公約 ICCPR 咧，佢每一條咧都係絕對嘅，但係咧有時會有 specify 嗰個嘅 exemption condition， 即係話一啲exception 嘅情況底下唔應該有，例如良心自由。良心自由咧有一啲情況底下咧譬如我嘅良心係認為着黑衫嘅人咧係衰人嚟嘅，一定要拉佢坐監。舉例啊，我真係有一日咁諗。咁我見到個小曹就拉埋去，或者你都係。你隔離嗰咁變咗哇！你個良心大晒咁我就捉咗你去，或者甚至傷害你得唔得咧？咁啊唔得嘅，因為咧人權公約裏邊咧嗰個良心自由咧係有個條件，就話唔可以做一啲犯法同埋嚴重傷害他人權益嘅事。咁個問題而家性傾向條例未立啊嘛，咁。我因為一啲嘅實質嘅原因，而到有一啲唔同其實唔係淨係性傾向嘅，係因為你嗰個嘅生活方式或者行為咧，係真係影響我。如果我係呢間學校校長，真係影響我學校嗰個運作嘅時候咧，咁呢個就係一個合理嘅差別喺度。咁再答翻頭先蔡女士一個我頭先答漏咗嘅，就係話點解？將呢個人獸交同埋咩亂倫同埋咩嘢婚外情同埋同性行為拉埋一齊講咧，咁其實就唔係因為啲人特別歧視同性戀嘅，係因為咧即係聖經真係將佢拉埋一齊講嘅，有唔少嘅經文係喺前後咧係有嘅。今日唔係講主日學咧，我就唔同大家講，你自己可以問下唔係食豬肉嗰啲係後邊嘅，同埋嗰個分類唔同嘅。你得閒可以揾下班啟文傾下，或者揾下何善斌甚至係其他嗰啲神學家李思敬等等傾下啦或者有機會我 offline 可以都同你傾下，雖然我都係半桶水神學上邊。第三個問題，道德係咪喺一個掙扎裏邊嚟到去建立嘅咧？我appreciate 蔡女士咁講嘅某程度上，但係亦都呢個唔係唯一嘅方法啦。如果佢呢個講法係 exclude 所有列個10條戒出嚟嗰啲人咧，咁基督教講10戒係完全係錯㗎啦。用呢個 approach 去建立道德，好多嘅即係第一戒乜，第二戒乜，咁好多教會好多學校一日背一次，或者一個禮拜背一次，咁唔通佢哋又係做錯咩？唔係，我諗佢唔會錯，不過即係學唔到嘢啫，教唔教到啫，佢唔會錯嘅。我都有背嘅，因為你10戒。我可唔可以好快講一句少少我頭先蔡女士？頭先我記得我抄低咗就係你話價值觀咧唔係傳授嘅，係有頭先就Roger 都講咗係嗰個掙扎裏邊。我少少真係唔認同價值觀唔係傳授嘅話，譬如呢個社會教導誠實。如果我哋唔去教導人要誠實，呢個社會係點？其實人嘅自然咧，唔會係講係快誠實嘅喎。人你睇下大家出嚟讀書喺社會上面做嘢，接觸嘅人講大話嘅人係其實係 common white lies 啊嘛，佢仲可以美化嘅 white lies。咁但問題嘅本身就係呢樣嘢啦。如果冇人去教佢、傳授佢呢樣嘢誠實係好嘅事情嚟嘅話咧，
呢個價值觀點嚟咧？係咪？所以我就想講少少呢樣嘢，所以我認同係兩者都並存嘅，係有掙扎裏邊去體驗一啲真理嘅部分，亦都有啲部分係要傳授落去。如果唔係人類咁多好嘅嘢唔繼續傳落去，一代一代傳落去，其實真係冇咗㗎。咁我覺得寶姨，咁其實你牽起一樣嘢令我諗嘅，其實都係作一個，即係我都係老師啦。我諗其實學校應該點樣定位自己教乜嘢咧？咁作為老師，即係阿寶姨你話你接近60歲都接受教育緊，其實我都係我喺學生身上面咧學到一樣嘢，點樣同人嗌交即係嗰啲轉數咧係要學翻嚟。咁其實咁我就問一樣嘢，即係人人皆可以係 educator。即係個個都係一個教官者，個個都係可以喺彼此身上面去學嘢。咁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大家都係認同嘅，即係我哋無時無刻喺 socialization 嘅過程裏邊，我哋可以 re-socialization 嘅。其實咁呢樣嘢，我覺得係值得去思考嘅。但係問題就係我哋學嘢嘅途徑咧，唔係得一樣嘢嘅，得一個途徑，即係好多元化途徑可以學嘢。咁即係喺個過程裏邊，咁如果 ICS 嘅 case，佢作為一個嘅辦學嘅團體。即係作為一個老師，我入職之前，校長都同我面裏邊，即係你係咪決定簽啊？嗰份合約，咁我真係睇佢啲條文嘅。咁佢其中一條，譬如話嗰間學校好多嘅活動，你都係其實應該係要去參與。咁我話基於即係可能我可唔可以 say no 㗎？係咪？跟住佢真係當然問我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唔認同，你就可以唔簽咯。係啦。咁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喺老師同埋學校之間其實有一個嘅協議嘅。咁我再問一樣嘢就係話即係我哋要教乜嘢咧？即係作為一個老師，當個個都可以被教育，或者個個都可以成為一個教別人嘅一個嘅即係一個人嘅時候咧，咁即係老師我加咗一個老師個身份落去嘅時候，會有啲咩嘅唔同咧？呢個我真係諗緊嘅。咁我覺得其實喺我自己嘅經歷裏邊，我覺得老師即係唔單止教人，即係唔單止教書，亦都教人。如果同我講話，你真係教人得㗎啦，你唔使去你中六啊、DSE 啊啲學生我教你幾多啊，跌升到你幾多啊，咁我覺得我拍手稱快。因為即係講真，你要去同學生最多嘅一個衝突嘅裏邊，咗一個前線老師真係喺學業上面，即係佢唔交功課，咁即係佢唔交功課，咁你真係要佢交功課，因為你知佢學成點啊嘛。咁呢個做一個責任嘅裏邊，我覺得最有權利除咗一個，即係我係咪教到佢恰當地去教到佢書？我都有啲同事 PhD 嘅，但係啲學生真係接受唔到嘢，佢真係教唔到嘢。咁我覺得我認同，即係佢性傾向未必影響佢嘅教學技能或者佢嘅才能，可能佢可以好好嘅，咁可以教到啲學生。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去諗嘅時候，去翻條題目。咁教育學校如果有公共空間嘅時候，而老師個私人嘅操守或者私人生活，係唔可以被管理。而我哋做一個公民嘅社會，公共嘅空間裏面，我哋去質疑緊一間學校，佢自己有佢自己理念，而佢基於佢理念去提出呢一個嘅 statement， 請老師簽或者佢唔簽。我唔知有冇老師係拒絕簽啦，我唔知，因為我唔識 ICS 嘅學校，但係我覺得牽起我去諗呢個問題嘅時候咁值得討論嘅，即係如果老師係一個私人，你唔好管我嘅私人生活係啲咩 ？OK， 咁我講教書同埋教人，唔單止係言教，仲有身教嘅時候，咁我哋點樣去衡量即係老師嘅身教係叫做好或者唔好咧？即係我唔會討論性傾向到底係一個點樣一回事，係天生唔天生定係點樣啦？咁我只係企一個即係個題目裏邊去諗嘅時候，即係我覺得值得去諗。咁公與私嗰條線應該點去拉咧？幾時我哋應該出手去制衡咧？學校嗰啲嘢咧？咁我聽翻嗰啲嘅學生，譬如好敏感嘅，即係可能同性掙扎嗰啲學生，我都有呢啲學生我都真係會特別小心，因為佢哋真係好敏感嘅。我就話佢嘅同理心好強嘅，即係我就會同即係圍內一班熟嘅同學食飯嘅時候話佢真係敏感啲嘅。咁事實係佢係即係譬如係男仔啦咁啊，咁佢真係比較會 sensitive 啲，佢會明你講多啲喎，即係佢會好容易咧有同理心。我覺得好好啊呢樣嘢，我好 appreciate 呢樣嘢㗎，因為但係其他同學，譬如我哋相處嘅時候，我就會同啲同學講你真係要就住啲位，即係某啲位佢
佢真係敏感嘅，即係你咁樣講對 A 冇問題，對 B 冇問題，但可能對佢就有問題嘅時候，你何必傷佢咧？咁咪咁如果有個學生佢因為咁而抑鬱嘅時候，我覺得我唔開心嘅，頭先聽到嘅時候，即係我覺得即係好可惜啊！咁即係阿施老師同埋郭老師，我覺得即係喺裏邊我哋去諗個權利嘅時候，我哋都去真係諗，即係對我哋細路，我哋有好多權利，我哋都有一個更大嘅責任，就係即係呢個我自己即係作為一個同學我都諗嘅，即係作為一個責任，我點樣睇佢嘅成長咧？因為我盡量即係譬如我喺課堂上面，我可能我自己都有掙扎㗎嘛，係咪？即係無論係人際關係相處，或者係好多嘅即係對校政，講真，作為老師可能對呢個學校都有啲即係措施或啲咩，我都覺得有保留啦，係咪？咁但係喺過程裏邊，基於嗰個我簽咗嗰樣嘢，我係其實基本上大部分情況即係我認同嗰個嘅理念，我企喺呢一個位，我企喺一個老師嘅角度去睇嘅時候，我會去諗一樣嘢，就係我點樣教啲學生去好啲去面對呢樣嘢，以至佢喺佢嘅範圍裏邊，即係去寫一封信，或者係點樣去回應到個學校咧。而包括呢樣嘢，我就覺得 RCS 佢有佢自己嘅理念，佢跟住佢理念去做一啲嘅嘢，而佢對佢老師有一定嘅要求，即係我覺得我哋應該去規管到，或者我哋要去即係批評到一個咩位，或者係咁先至叫做 OK。停啦，咁我哋叫做係滿足咧咁樣。咁如果佢有佢嘅理念，而我哋尊重佢一個社團，佢自己嘅營運嘅方法，佢亦都佢同佢成員有一個 commitment agreement 嘅時候，你即係你肯嚟你就嚟讀，咁你唔認同你唔嚟呢個讀，咁即係我又覺得即係將佢突然之間擺咗一個咁高學校裏邊嘅時候，對於班嘅學生，或者對於班嘅老師，或者對於班嘅家長嚟講，即係我哋又點樣去理解佢哋點樣面對呢種壓力咧？係啦。唔好意思，你講。我講幾句啦。我好欣賞呢位老師咧，你真係好坦白，咁都好即係其實你都講緊你嘅掙扎。咁甚至我剛才呢位朋友講緊即係如果我個仔，即係我發現佢係同性戀，我仍然會愛佢。我欣賞嘅，即係大家好老實嚇。咁的而且確係。不過我更加諗嘅係咧，我哋愛佢，但係我哋建構嘅一個嘅環境，係對呢啲人嚟講咧，佢哋嘅生存，佢哋要面對嘅困難，係大過我哋呢啲所謂嘅普通人係多好多。佢哋的而且確要面對嘅掙扎，對唔住啊，我唔係好想用佢哋啊，不過。即係我又即係我其實唔係好想咁樣分。點解唔想咁樣分嘅一個原因就係我好期望咁，即係作為一個教育工作者咧，我哋係俾到一個真係可以包容嘅一個環境，讓少啲人受傷害。我唔敢話令所有人唔受傷害，我唔敢講。但係即係當我哋係啊，我有陣時都諗㗎嚇，即係見到如果我個仔咁佢又係同性戀，咁我一定愛佢。不過原來成個社會入邊就話俾你聽，哇佢咁樣㗎，咁呢個咁樣嘅環境，佢嘅生活會快樂嗎？我會問呢個問題嘅，定係可以有一個比較包容啲嘅環境，去讓唔同嘅人去生活咧，好幸好咧，呢個世界未去到一個地步咧，就歧視啲即係矮嘅人，好似我呢啲咁嘅樣嘅啫。咁如果唔係，咁我又點樣咧？即係我常常會問嘅。我哋今時今日，我哋可能都唔歧視，或者倒翻轉呢排好歧視添嗰啲有鄉音嘅人。我曾經係新移民。我講緊幾廿年前即係嚟香港嘅時間，講説話講唔正，係真係俾人笑過。OK， 我翻屋企阿爸阿媽梗係愛你㗎，不過我面對緊出邊嘅環境就係人人會笑咯。我已經唔講到性傾向嘅問題，我只係講緊我哋點樣多一分嘅包容同接納。咁呢個反而係
即係已經唔關嗰間學校事，因為實際上好坦白，因為我唔知你哋嗰個情況係點樣樣，或者到底嗰個合約點樣寫嚇，或者你哋話當中有誤解係點樣樣。關事嘅，關事嘅。咁我只不過舉咗一個例子，就係學校佢有自己嗰個嘅立場，佢對於佢教員有啲要求。咁其實呢個係佢雙方之間喺個合約個條例裏邊，大家即係你情我願咁去簽嘅。咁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哋去一個第三者，咁我哋喺嗰個批判嘅時候，突然之間將個學校嗰個教育嘅環境變成一個公共空間。頭先即係如果我冇聽錯，真係講一個公共空間，我哋要去即係一個第三者，一個嘅社會將個公共空間去攤出嚟，去評論一間學校嘅佢嘅政策或者佢嘅一啲嘅理念嘅時候，我覺得咁樣即係公唔公道咧？或者我哋去俾緊一個咩嘅壓力俾翻細路，或者俾翻家長、俾翻老師，甚至乎嗰個嘅學校嘅創辦人咧？咁我覺得即係我哋講緊要去包容或者去接納嘅時候，呢一間學校可能佢嘅諗法唔係好合理，即係你所想嘅一樣嘢嘅時候，我哋係咪要咁啊？好似即係將佢擺上去個標靶個位咁樣去傾咧？咁我就問一個問題就係話，公共空間同埋私人空間點樣拉條線咧？或者嗰條線基本上好模糊，但係你要將佢變成將學校一個辦學團體佢自己一啲嘅內部嘅一啲嘅agreement去變成一個公共空間或者公共條文去傾嘅時候，咁即係呢樣嘢俾咗帶嚟嘅影響，唔單止佢個你唔理解或者你同佢嘅條文係一回事啊，因為總之簽過唔係你啦。咁但係問題就係衍生咗出嚟，依家呢件事 ICS 呢件事衍生咗出嚟就係喺個報章上面喺輿論上面嗰種嘅爭戰或者嗰種大家爭論咧，其實對於班學生可以哇，我間學校咁可以俾人哋即係日日喺度講，嗰班家長即係會有啲咩嘅感受咧？我真係抗傷呢樣嘢嘅，即係嗰班老師又點樣咧？喂，你間學校依家成為呢一個輿論焦點喎，咁我嘅話咁我就即係我覺得即係我哋點樣去顧及佢嘅感受咧？係啦，即係呢一個係真係我去演出去諗嘅。咁嗰一排你話學校係公共空間，但係老師進入一個公共空間裏邊去，即係 follow 住咁樣諗嘅時候，老師又係一個私人嘅，我嘅私生活係我私人嘅。但係你進入公共空間裏邊，你又批判老師私人同學校之間嘅 agreement 嘅時候，咁我覺得咁好有少少矛盾啊！即係而我更加關心一樣嘢就係嗰條線其實我哋點拉咧？係啊，你覺得點樣為之公共空間？點為之私人空間？咁佢嘅社團佢自己係辦學自主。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咁成件事所帶嚟嘅，我哋有冇顧及嗰班細路或者嗰班家長嗰班老師嘅感受咧？咁呢一個係我真係一個好大嘅問號嘅，係啊。我有少少講，我有少少呢度我好快嘅啫，因為我趕住走啦。我趕住就唔使啦，我唔使咪啦。咁我自己好坦白，我係 ICS 嘅家長。頭先即係我好同意咧，呢位咧老師所講，其實我哋家長甚至學生，我嘅女，我請你唔好應我想論啦，我係覺得係受委屈嘅，係唔開心嘅，係唔安樂嘅，即係我覺得要擺到咁樣咧，係咪你哋覺得咁樣係好舒服咧？呢個就係我心裏面好難過，亦都我今次嚟到個廳我希望大家去諗一下，你既然顧及你自己，我亦都盼望你哋顧及我哋 ICS 嘅老師、校長，去到教學理念、家長同埋學生。我講俾得我幾日我瞓唔着，我覺得明報唔好意思，我覺得係失實，我好難過。點解冇嗰個嘅人出到嚟咧？點解要放到咁大咧？係咪你哋個個都想咁？我聽落去個個唔係想咁喎，因為每一個人可能都有自己嘅困難，但係我希望唔好再將 ICS 擺上台。我講完，我哋走先，唔好意思。我都想回應咧，我好多謝呢位老師，佢真係講出我哋嘅心聲。我係 ICS 嘅家長，我個女讀緊中學，佢由幼稚園讀到而家，讀得好開心。同埋我好想回應阿蔡女士咧，你剛才咧，我覺得我好受侮辱啊，因為你頭先所講話，我哋家長送個仔女去 ICS
讀書，我哋送仔女入去 ICS 係真係好中意呢間學校嘅教學理念嚇，個個學生好乖，即係老師亦都好愛惜學生。我個女問我點解我哋學校會俾人咁話嘅？係有老師投訴咩？但係冇喎，即係我真係呢個新年咧，我係真係好難過啊！我真係求你哋咧唔好再喺，即係你哋又唔係喺 ICS 嗰度接觸過學生，又唔係家長，又唔係老師，點解你哋會咁樣咧？咁樣講咧嚇，即係點解要咁樣去？你話你哋痛苦，其實你哋而家係咪俾到我哋都好痛苦咯？嚇，我希望你哋回應一句啊，我哋唔係，我唔知啊，我唔係啦，我唔係 ICS 嘅家長，又唔係學生，又唔係老師，咁點解有咁八卦關我事咧？咁樣其實個原因好簡單，就好似施安娜老師正話講，我哋想營造一個好啲嘅大嘅環境，俾一啲小眾冇咗電，俾一啲性小眾可以快快樂樂咁樣生活，就係咁簡單嘅。咁如果你話家長嘅痛苦，咁呢個係真實㗎啦嚇，你唔會講大話啦。我覺得痛苦係一個好嘅開始咯，即係用咗我咁樣講得好殘酷咁樣講嚇。第一次原來我做家長，我送個女入去讀得咁開心咁多年，突然間有一個咁嘅報導，係咪時候我哋做家長可以諗一諗，點解明報會咁樣報導？點解有咁嘅回應？點解好似即係今日我哋呢一個群體學人性聯盟會攞呢件事出嚟講？明明唔關我哋事，點解我哋咁八卦出嚟講？係咪有啲更大嘅、更宏觀嘅、更深層嘅價值？其實大家可以攞出嚟檢討咧。而你個女女咁多年未接觸到，你做家長都未接觸到，呢個唔係幸運嚟啦，我覺得係呢個時候係而家呢先係一個幸運嘅時刻，就係話我哋開始接觸對我哋同我哋習慣嘅環境或者係價值。歪曲咗我哋送仔女去 ICS 讀書嗰個思想，你頭先第一。OK， 其實我正話唔係講 ICS。我覺得好受侮辱，係啊。OK， 對唔住，如果我係講 ICS 嘅話，我向你道歉咯，鄭重咁道歉咯。我正話講嘅係。我聽得清楚，你冇講明係 ISC 嘅家長，係為咗我講係好多香港，但係為咗有我 top 晒 notes 㗎。OK， 我可以證明佢阿蔡女士冇講過針對依家學校家長任何一句説話。唔緊要啦，如果我有講過道歉，佢係個題目係因為 ICS 而起，跟住你就話好多家長送學校去一啲咁嘅價值觀嘅學校啊嘛。OK， 唔緊要啦，唔緊要啦。總之如果我有講過，我道歉啦。OK，咁一定係呢個唔係一個重點嚟。去讀書嗰個心態啫，唔緊要啦，呢個唔係一個好重要嘅 point。呢個重要㗎，你唔可以侮辱。如果我係侮辱咗你，我對唔住咯，就好簡單。如果我有講過 ICS 嘅家長係咁樣送仔女入去，我就個女聽到咁樣，哇！即係媽咪，乜你又為咗？當然唔係啦。OK， 因為真係除咗教學，仲有係即係人嘅價值觀、正確價值觀啊，應該係乜嘢，唔應該係乜嘢啊？明白。我哋做家長真係要好小心咁幫仔女去選學校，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如果間學校係因為咁嘅輿論壓力，要令到佢哋即係有所改變，我會好失望咯。唔緊要啦，我覺得即係改變係教育嘅真諦嚟嘅。我正話講，即係 transformation 係真諦嚟嘅。咁所以我哋不如唔好話，其實有朋友想講舉咗手好耐。其實佢係唔係好開咗咯？係啦，咁我就揭啦。今日其實我就見到有好多人攞咗好多咩人權公約啊，即係嗰啲對我嚟講咧，就係即係其實都係睇下你落到去最底層啲人要點樣 carry out 所謂嘅咩人，即係你究竟點樣 interpret 呢個 statement， 同埋即係作為一個教育工作者，可能在有好多係學生啦，有係家長啦，亦都有好多係老師啦。咁我唯一想講嘅就係我可以分享下我少少嘅經驗啦，就係我由我小學嘅時候都冇乜名校可以俾我揀，我爸爸媽媽就喺大陸落嚟，咁就去咗間官立學校讀書。咁我把聲咧由細到大咧都係比較高啲㗎啦。我一開聲咧就無論係咩人都好咧，都會第一句説話就同我講你乸型。
咁咧我就好幸運地咧有一位老師知道我好唔開心，佢真係同我講：咦，點解你唔開心啊？咁樣，咁我就亦都好幸運地，爸爸媽媽教我：你有嘢要直接同老師講，即係我係一個好識得講嘢，即係好識得將自己情緒講出嚟嘅人。老師即刻捉咗嗰個不斷每一日差唔多放學嘅時候，企喺學校門口出邊等緊我出嚟鬧我乸型嘅男同學，同我一齊行出去。嗰個老師係訓導主任嚟嘅，咁就直情係話個同學：你做咩要話佢乸型？而家人哋把聲高係咪有問題？講嘢似女人係咪有問題？由嗰日開始，我開始發現，咦，原來咧老師對我影響好大嘅，所以我好認同身教呢樣嘢嘅。OK， 嗰個老師好 man 嘅，到而家即係我都仲記得佢即係最近呢幾年走咗啦。咁由嗰日開始，我開始對我自己有認同啦。哦，原來咧聲音高乸型唔係罪嚟嘅，老師話俾我聽嘅。OK， 係老師話俾我知，哦，原來呢樣嘢唔係有問題。OK， 去到中學嘅時候，我喺一間幾出名嘅宗教，即係天主教學校讀書，男校。同性戀咧係一個 taboo，我哋唔講得。OK， 我把聲都仲係咁高，我班 friend 圍內嗰班 friend 俾人叫做大家姐。OK， 喺男校入邊有一班大家姐，咁好笑啦。咁個個都唔出聲，個個都要聽住，即係孭住呢一個咁樣嘅名去讀到 Form 6、Form 7咁樣畢業。OK， 去到大學嘅時候咧，我先至發現，哦，原來咧大學有一個組織，理工大學嗰陣時都仲未有，大學有一個組織叫做中大同志文化小組。中大情係文化小組，我開始知道，哦，原來呢個世界上咧，不講翻倒轉少少，就係已經我19歲嘅時候開始覺得，咦，我中意咗我一個男同學 ，OK， 我都唔知佢係直定戀嘅 ，OK， 我就覺得，咦，我好想每一日同佢喺埋一齊，我好想每一日同佢一齊放學翻學咁樣，冇任何其他想，我淨係想同佢喺埋一齊啫 ，OK， 咁之後我寫日記啊或者寫週記嘅時候咧，老師已經好直接咁樣叫咗我出去你係咪覺得你自己同性戀咧？咁樣，因為嗰陣時學校嘅風氣咧，我都唔敢承認。咁我第一句説話就同老師講：梗唔係啦，咁樣，仲要好 man 咁同佢講。咁去到大學嘅時候咧，我先發現，咦，原來呢樣嘢我先至要開始去慢慢去，即係嗰個掙扎啦。頭先蔡女士講個掙扎開始，咦，我係咪有病咧？我係咪心理有問題咧 ？OK， 去到大學嘅時候咧，我先至慢慢開始去知道，咦，我點樣先至可以去 channel 自己呢一方面嘅問題？我完全冇，我零人冇人同我傾偈，冇人同我講呢方面嘅嘢，我就係知道呢樣嘢變態。OK， 因為嗰陣時主流嘅新聞就係不斷喺度講一啲負面嘅嘢。OK， 咁去到大學嘅時候，我好彩有一個叫做中大同志文化小組嘅，我開始去見翻一啲，原來呢一方面咧，同性戀呢一樣嘢咧，呢方面咧係唔係淨止得主流報紙上面講嘅所有負面嘅嘢嘅，係有一啲正面嘅嘢嘅，開始去認識啦。即係可能有啲家長或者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喺度覺得，咦你開始學壞啊，學到嗰啲人啦。咁我開始去認識嗰啲人嘅時候，咦原來發現係可以出嚟一齊食飯，可以出嚟一齊傾偈，可以一齊出嚟講一啲自己有興趣嘅話題。OK， 咁自己有興趣嘅話題包括當然就係即係同性嘅戀愛啦，或者一啲靚仔啊，或者一啲 idol 嘅嘢咁樣。咁到時之後先至發現，原來當我完全可以 identify 到自己嘅時候咧，好似完全認同自己嘅時候咧，我嘅生命咧先至可以有第二方面嘅發展。OK， 到而家啦，我中學畢業完咗，讀完大學 ，OK， 我攞到香港一啲即係都幾數一數二嘅獎學金，去咗美國讀完進修完翻嚟，代表香港有好多國際活動，參加咗好多，即係代表香港參加好多國際嘅活動，做好多一啲評審 ，OK， 咁到而家作為一個教學嘅工作者，去翻一間學校度教書，我身邊有好多學生，有陣時寫嘅作文題目啊，或者係寫嘅一啲 submit 嘅 exercise 上面都可能牽涉到呢個問題嘅。OK， 我自己作為一個曾經對自己個性取向好懷疑，或者冇完全 identify 唔到自己，冇空間，冇完全留意唔到嘅人，經過咗呢個掙扎之後，我先至可以留意到，或者可以先至知道呢個知道可以認同啊，即係自我認同嘅嗰種重要性。如果你唔認同到自己咧，其實
你行嘅每一步路咧，都係非常非常之有你嘅懷疑喺度嘅。OK， 呢一種咁嘅認同唔係淨係影響你嘅性傾向，而係影響你生命嘅每一個小部分，你都會咁樣懷疑自己嘅。咁所以到目前為止，我都好慶幸，我身邊嘅所有老師全部都係直嘅。OK， 全影響我最犀利嘅所有人，全部都係直嘅。OK， 全部都係異性戀者嚟嘅。咁但係咧，我最後亦都選擇咗我要去認同我自己嘅性取向。OK， 所以老師嘅影響，就算而家有學生嚟同我講話邊個係基嘅喎，邊個話佢係 lesbian 喎，我唔會同佢講話呢樣嘢唔好，呢樣嘢好好，你去研究多啲啦，或者你呢樣嘢唔好啊，你千祈唔好掂啊，我唔會咁樣同佢講。我會好直接咁同佢講，你覺得你呢一個同性戀嘅朋友點樣啊 ？OK， 嘗試用一個中立嘅態度嚟同佢分析咯。OK， 但係咁之後咁真係好講你自己經驗啦。我亦都喺度，即係我其實亦都懷疑緊而家即係現世而家香港社會嘅教育工作者究竟有幾多咁樣嘅料子可以同學生講一啲咁樣嘅同性戀話題，可以好客觀咁話俾啲學生知，喂當你面對呢咁嘅問題嘅時候，你可唔可以自己去判斷究竟除咗你呢個咁嘅同學或者你呢個咁嘅朋友，除咗同性戀之外，係咪有第二啲嘢令到你想同佢做朋友或者唔想做朋友？同性戀只不過係生命入邊一個好少部分嘅啫，唔係話哇呢個教師係同性戀咧，我啲仔女就一定會學壞，唔係咁樣，完全唔係一個咁樣嘅意思。同埋係咯，都要咁講。講得咁感性，我唔知我要講咩。其實我諗聽咗咁耐啦，我有少少回應嘅，其實都係回應翻啱啱嗰位老師啦，同埋嗰着紅色格直衫嘅聽眾啦。咁就係因為你啱啱講咗一件就係話你可以，如果你係想去譬如話 ICS 教書，你可以唔簽嗰個字係嘛？如果你唔認同佢哋嘅一啲諗法。咁我諗咧呢度我真係想講嘅嘢就係話即係牽涉到嗰個究竟係一個私人嘅問題定係一個公眾嘅一個問題。咁我諗其實我哋都可以睇返即係其他一啲反歧視條例咯。因為你講到其實係聽起身係一個好進步嘅，要尊重多元嘅咁樣嘅一個論述，即係你覺得呢間學校佢有自己嘅辦學理念，所以我哋都要尊重佢係嘛？咁我哋因為我哋要係一個多元嘅社會，但係我想講，既然係一個僱傭嘅關係，咁入邊係已經牽涉到一啲公共性啦，即係咁。我覺得即係如果你參考其他嘅一啲反歧視嘅條例啦，譬如話反性別歧視啊，或者係反種族歧視啊咁樣，咁我哋都要承認其實佢唔係一早就已經存在喺嗰度，都係經過好多年嘅努力，即係社會達成咗一個共識先有咁樣條例產生嘅。咁我認為喺你聽上去好似係好多元、好尊重嘅呢一個discourse 啦，咁一個論述之下咧，其實你係掩蓋咗一個好結構性嘅壓迫嘅。因為我哋事實上講呢啲反歧視條例都係講緊要保障一啲少數人嘅權益㗎嘛，咁就係因為佢哋喺呢個社會上係處於一個比較弱勢嘅位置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咁樣嘅諗法，其實對於呢個性傾向嚟講都係一樣嘅。咁就係因為性少數佢係一個社會上處於一個少數嘅一個咁樣嘅位置啦，所以我哋先要去反省啦。即係你哋喺咁樣嘅一個條約入邊，事實上係咪存在一種不平等？就係想講翻。我想補充少少嘢，唔好介意，唔好意思。頭先我見到有啲家長咧已經好即係好擔心咁樣，即係聽講。我分享翻我自己媽媽嘅經驗咧。我初 come out 嘅時候咧，咁我離家出走啦，即係同我媽咪講話唔入佢屋企。咁我媽咪靜靜雞走咗去啲即係社區中心度見嗰啲山卡拉嘅社工。咁即係佢哋一定係有掙扎嘅。咁但係咧，其實咧呢一個即係講翻，其實呢一個咁樣嘅機會咧，你話我 Q 都好咧，其實係一個好好機會，令到你同你嘅子女咧有翻一個溝通，即係攞翻呢個咁樣嘅大嘅題目出嚟。咦，你間學校或者而家突然間有咁樣嘅問題喎？
一個好好機會同你嘅子女溝通，係一個可以好深交，令到你同你嘅仔女有一啲好深入嘅了解嘅嘢，亦都可以同時即係你可以問佢好多問題，了解多好多平時唔會有機會問到你仔仔女女嘅問題。咁個仔仔女亦都可以了解爸爸媽媽，因為呢一樣嘢其實係將我即係因為我自己嘅性取向關係其實係將我同我爸爸媽媽拉近咗好多。中間當然有好多 conflict 嗌交唔見幾年冇見唔傾偈咁樣，但係到而家咧，其實係即係你係冇人想像到我媽媽係會突然間即係拜年嘅時候係會特登有一封利是係另外俾我拍啊咁樣嘅，係嘅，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好機會，即係無論係是好是壞都好，但係即係當你哋學校即係俾人擺咗上台嘅時候，係一個好機會攞出嚟同你嘅子女去做一個即係親自溝通。你講得啱啦，我每日都有同我個女溝通，同埋好多時間溝通添。以呢件事嚟講咧，我哋都好正面咁去大家去傾偈。所以咧，我係尊重你哋，但係咧，我覺得咧，即係而家學校，請你唔好影我啦，好唔好啊？因為我始終有一個師奶嚟嘅啫，我唔想上報，我又唔想乜嘢，我只不過係想即係講話，其實。我哋係 by ICS 唔單止佢個 academic 啦，同埋佢個教學理念咯，咁呢個係我哋都有個自由咧去選擇㗎嘛，係咪？即係大家都有個自由咯，我就想咁講啫，我不好意思，我不會講廣東話，希望大家能聽得懂國語吧。是剛才聽到很多家長講，其實我可以理解，就是剛開始家長們很大反應，認為自己對子女的選擇不是自私的。這個其實我跟我媽媽關係很好，我也能夠理解家長對孩子這種愛。我覺得，但是其實有的時候要想一想，愛是不是真的完全不自私？一方面，我們就是家長肯定是為了子女好，不管為他們選擇的是自己覺得好的價值觀的學校，還有希望他們走自己覺得平順的路，也希望他們比較主流、比較正常那樣。但是問題就是說，其實剛才也有剛才那位先生也說，也會和孩子去溝通。其實你覺得好的東西，不一定是他覺得好和最適合他的。不能說因為，比如幼兒園的小孩當然年紀很小，但是小學、中學，我覺得到這個年紀，其實完全可以跟家長交流，不一定說你為他選了你覺得最好的，就一定是最適合他的。這個是我覺得就是你愛孩子，其實要有一個方法，不然可能真的就變成一種自私的愛。你有你的自由去選擇你想要的生活方式，但其實你這個自由是不是可以延伸到你孩子身上？你有沒有權利替他選擇他的生活方式或者他要受的教育？其實我覺得不一定如此，你還是要跟孩子去溝通。而且如果他在學校裡面受到歧視或者欺負，比如你選了一個反對同性戀的學校，然後你的孩子不幸是，或者他的好朋友是，或者他對此的觀點與眾不同，他就可能會遭到排擠。這種時候應該怎樣去支持？我覺得身教不僅是來自於學校老師，其實也來自於家長。所以家長在和孩子就是你和孩子其實是兩個人，你不可能跟他觀念完全一樣。就好像剛才蔡老師講的，你跟他觀念衝突的時候，其實對雙方都是一個在學習和成長的過程，然後就不一定都就是，如果你真的只想把自己的觀念強加給他，反而就變成一種自私的行為了。我覺得真正的愛應該是要跟他去溝通和讓他自由的成長。然後再說到這個公共性的問題，剛才也有人提到，就是其實可以參考其他的反歧視條例。當我們說到這個的簽訂，它是不是一個就是它是不是這個學校就有這種自由去做這件事？那是不是學校也有自由去簽一個，比如說禁止所有女性來就職，或者禁止所有其他種族人來就職？這樣是不是就合理呢？這其實就是你這個合理的限度在哪裡？自由和公正有的時候可能是有衝突的，這個時候就是值得去討論的一件事。我覺得有一個機會來討論很好，雖然不一定能討論出結果，但是
我觉得自由不是绝对的，就是不是说真的你就有自由去歧视和伤害其他少数的人。谢谢。我想说一下，就其实基本上我们没有伤害或者去歧视性小众，这一点我想大家清楚一些。我自己在30多年前也是新移民，我现在有幸可以跟很多不同的人一起做。我知道这位司老师他刚才说的那个情况，我完全了解。就是你有乡音的时候，我老师叫我说起立，用广东话说，我根本听不懂，坐在那里呆呆的。但是现在我知道那个感觉。但是我想有一点很清楚，就是你刚才提到的，我觉得是非常好。因为我每一天都花很长的时间跟我孩子一起去讨论他在学校什么情况，因为我要了解他到底每一天是不是开心，是学习在学习上面，还有他的宗教，还有他各方面是怎样的一个情况。因为孩子在3岁的时候，香港的3岁小朋友要去幼儿园，幼儿园我给他去选，他根本就不知道。他小学了，小学1年级，他也不是这么听清楚。好了，中学基本上我可以跟你说，我是让他去选择。所以在小学整个过程的当中，他基本上是很了解自己，很幸运的。他每天跟我说，他非常高兴。其实他在那个学校学的那个课本上的知识，其实根本没有多少，因为不是那家学校，是另外一家学校。所以我很想让大家知道，就家长的心态并不是一定说是自私的。孩子，你走这条路，你去走吧，然后我就一定要你走那条路。刚才蔡女士一开始的时候就下了一个 assumption 那里，我觉得对这位家长就是有一个，不是每一个家长，不是每一个父母都会把孩子送到学校就一定要赚大钱，这个不是的。我自己个人，我希望我孩子就是这样快乐、感恩，就是这样。我也希望有更多您这样的家长。謝謝。我想補充一點，因為頭先有兩位朋友都講到咧，當我哋睇呢件事咧，就要同呢個性別歧視啊，同埋呢個其他歧視條例比較咧。坦白講，我話覺得呢個比較係非法嘅，呢個比較係不合適嘅。點解咧？因為殘疾歧視條例、性別歧視條例。同埋仲有咩家庭崗位歧視條例等等咧，其實背後係隱藏住一啲嘅核心價值，譬如話雙健平等、男女平等、種族平等等等。嗱，呢啲其實係人權公約裏面所講嘅普世價值嘅，係我哋必須嘅。但係而家你聽我講埋先，唔好意思啊。而家個性傾向條例咧。背後隱藏嘅價值係一個叫做同性戀價值，就話同性戀與異性戀都係同樣嘅道德價值，即係話男同男做同性性行為，同埋男同女做呢個做呢個性行為咧，係一樣咁好，一樣咁美好嘅。同性婚姻同埋異性婚姻都係一樣咁啱，一樣咁美好。嗱，我知道有你哋大部分嘅人咧係咁樣諗，但係呢個咧，我話俾你聽。仲未係普世價值，呢個唔係人權公約裏面所講嘅普世價值。所以咧，你用呢個做類比咧，我經常喺網上同啲唔同嘅人士去討論嘅時候咧，我請你哋唔好再用呢個類比。頭先咧有人咧問我點解會反對性傾向條例，咁其實同今日嘅題目就闊咗少少嘅。不過我見有人都問咗2-3次，咁我都答一答。但係咧，我話俾你聽，我反對性傾向條例嘅原因係同反國教一樣，咁你哋覺得好奇怪係咪？咁我反對嘅原因其實我唔知點解大家仲問，其實我 post 咗喺嗰個關注咗個網頁咧，我諗1年㗎啦已經，就4個自由，呢個4個自由亦都係人權公約裏面有講嘅，言論自由、教育自由、良心自由同埋思想自由。思想自由即係洗腦啦，即係如果負面嚟講。呢4樣嘢咧，咁個問題係立法，我係有個 scope 嘅，我係用而家同志團體出嗰個性傾向反歧視法嘅建議書，舊年1月10幾號出嗰份嚟到做基礎。咁我亦都同阿周欣岳傾過幾轉，佢都 confirm 咗我嘅 understanding 係即係立法之後嘅社會後果係佢 confirm 咗個 understanding 會係咁。咁我今日
唔詳細講啦，因為我可以同你講2、3個鐘嗰啲嘢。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唔係，其實我個人咧，我唔係對同性戀反感嘅，我其實完全冇反感。即係我唔係好似有一啲人，即係話某啲人係一見到就會打冷震啊，會好唔開心、唔舒服。我冇完全冇呢個話，所以你唔好咁樣 label 我。第二咧，我亦都喺我哋嘅群組嘅層次咧，我哋反對嘅原因並唔係因為覺得呢個同性戀唔自然啊、唔道德啊、嗰啲咁嘅嘢。我哋係冇呢個價值判斷，我哋反對嘅原因純粹係頭先嗰4樣嘢，就係人權公義。因為咧，我見到而家嗰個立法嘅傾向同埋趨勢咧，即係根據嗰個 proposal 同埋你哋一路所要求嘅嘢咧，其實係鉗制緊其他人嘅自由嘅。其實呢個 ICS 就係一個最好嘅例子啦，就係話教育自由一個學校，其實喺社會裏邊，特別香港社會裏邊，有好多唔同社團咧，佢哋建立嘅時候都有個價值觀㗎嘛。譬如女同學社建立咗個價值觀。如果一個反對同性戀嘅人，或者同性戀價值嘅人入去，你都唔會俾佢入去做呢個主席或者咩重要嘅位啦，啱唔啱講啊？咁你明光社請，譬如如果明光社請一個課程主任，咁有一個高調嘅同性戀，我係基啊，我係中意報下呢份工。咁如果你立咗法，你唔可以唔請佢嘅，你唔可以唔請佢。咁其實係好 ridiculous 㗎啦，即係變咗冇。整個社會係嗰個 operation 係混亂，其實你呢個 case 都係嘅。如果你今次咁樣煲大咗，第時立法係學校唔可以再要求佢自己嗰個道德價值再咁教咧，整個教育制度話俾你崩潰嘅。我其實就想說2件事，一個是你剛才說的那些普世價值，比如性別平等，它100年前也不是普世價值。這個都是變對，然後說到現在，其實性傾向歧視、反歧視如果通過的話，是雙方的，也所以說，當然明光社就不能不能以性傾向為理由不請那些同性戀，但是女同學社或者同志的組織也不能以同樣的理由不請。所以這是相互是同樣的。所以其實係兩方面都唔公道咯。其實呢個限制係唔需要嘅，呢個限制唔需要。同埋我想加咧，其實嗰個雖然而家佢嗰個 ICCPR 咧，佢即係 anti-discrimination 嗰啲嗰個條例，佢係有寫到 the other status， 即係唔可以 discriminate。因為 Human Rights Committee 佢係有喺國際案例度係已經話嗰個係包括埋 sexual orientation。咁 sexual orientation 我唔覺得係要 discriminate 嘅 ，OK？係咯，咁如果係喺呢個案例入邊，出嚟嗰個嘅行為係影響到嗰件事，譬如影響到僱傭、房屋等等咧，你係 violate 緊人哋嘅良心自由。譬如我有個營地，唔係我就話你如果喺 employment grounds 度，你係 discriminate 人哋係 on grounds of gender, age, sexual orientation， 咁樣就係違反咗 ICCPR 咯。咁唔係咁樣要睇，唔好意思，慢慢同你講。我哋俾最尾一個啦，係嘛？時間差唔多。我就咁嘅，我想拉翻件事度啦。咁頭先聽到嗰間學校叫唔記得 ISC 嘅家長話，即係以前係擺咗上傳媒咧，令到啲家長啊、學生受攻擊啊、老師嗰度就真係受影響咁樣啦。咁我就頭先都有時間抄翻啲報道點講嘅。咁其實亦都想回應翻頭先講個老師話簽約前嗰個問題嘅，因為我睇翻報道咧就話呢個咁嘅街拉咧就係上年掟出嚟嘅。咁如果我即係其實好多assumption嘅，我學校面講啲assumption嚟嘅，即係assumption有一個同志性傾向嘅老師簽約嗰陣時冇呢份嘢要你簽嘅。資料不正確，其實佢哋入職嘅時候簽嘅，呢個我可以 guarantee 你。哦，咁啊嗱，咁但係我就講。如果你係講話全部同意話有人搞事，特登嚟列做件事擺上台嚟攻擊啲家長性，咁你有冇證據咧？我想知道。應該咁講，應該係有人揾到呢份文件，跟住就報俾明報咯。咁係咪惡意咧？我唔會講人哋嗰個做嘢嘅動機嘅。
咁我就如果因為我就唔知成件事，你咁樣做一個咁嘅指控，就係話知道有人攞一份嘢，跟住然之後就跳咗過去話有人攞住份嘢去投訴，就話有其實啲老師同意嘅，只不過係有班人搞事擺咗上去同明報投訴咧，咁我就會覺得有人投訴係明報自己講嘅，有人投訴係明報自己講嘅。咁因為其實你哋就係你哋嘅原因就係話冇明報揾唔到有人出嚟投訴，所以咧就話係有人投訴，但係投訴嘅人唔係受害嘅人。頭先蔡老師講咧，話唔想即係所謂因為性別，因為呢個性傾向而受苦啊嘛。而家係冇人受苦啊個問題，而係話有人就攞一份嘢出嚟去send 俾明報去投訴啊嘛。我或者咁樣講啦，我喺工作上因為我嘅性傾向受痛苦，而之後你而家話因為呢樣嘢，我見到嘢我亦都會感到痛苦。你而家話冇人好痛苦，而家我覺得好痛苦咯。我係話呢件事，講唔到嘢啦。我係話呢件事裏邊啊 ，OK。我想講好少嘢，就係咧我哋成日犯咗一個錯，就係冇人去講嗰件事，我哋就以為好咯。咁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錯誤嚟嘅，即係哇！你咁樣就冇人講呢件事就咁你喺傳媒裏面去當新聞報出嚟，跟住冇一個老師出嚟講話自己被歧視或者委屈，跟住你就話當一定有咁。我冇話當一定有，我意思就係話我哋唔可以當一定有嘅時候，都唔可以當一定有咯。即係好多嘢就係咁啊，同埋點嘅利益係咪歸於被告咧？呢度唔係，呢度唔係咯，呢度講嘢唔使講嘢，應該有理據。都係差晒佢啦。點解我哋執法庭？唔係，我哋得翻啦。如果我哋唔可以話一定有，咁係咪都係唔可以話一定冇咧？呢個係一個思考，即係俾大家思考嘅嘢啫，唔需要答一個 definite answer 嘅。我覺得喺呢個位。我諗咁時間。第二樣嘢就係我覺得究竟簽字入去嗰啲先生，又或者俾啲仔女去讀嗰間學校，又或者相信嗰啲理念嘅學校，嗰啲家長又好，啲學生自己又好，我好 appreciate 一個家長係咁激動，因為即係證明家庭教育其實真係好好嘅喎，當然香港。但係我講嘅就係話，究竟係咪真係所有家長都係咁咧？都係要諗下咯，因為我諗我好狹窄咁樣講，我屋企唔係咯。即係究竟係咪個個家長都好似嗰位女士咁咧？我媽唔係咯，就係咁咯。時間唔係好多啦，我自己係學人性文學嘅金葉佬啦，咁我自己都係一個大學老師啦。咁我諗其實我哋今日搞，其實小曹都講得好清楚嘅。其實我哋今日搞呢個論壇嘅原因咧，其實好開心啦，即係見到咁多唔同即係團體嘅代表嚟。咁我諗我哋搞呢個論壇嘅原因咧，就係OK，我哋出咗一個咁樣嘅事件，之後我哋見到有個咁樣嘅聲明。其實我哋站喺我哋一個學人性靈魂，或者我哋好多老師嘅，其實呢度好多老師，中學、大學或者小學都有，我唔知啦。好多老師嘅立場咧，就覺得，哎呀，如果有個咁樣嘅聲明，佢會製造咗一種點樣嘅環境俾我哋啲學生或者教職員咧，即係一種可能會一種比較性別唔友善嘅一種環境。咁我就會我自己本人第一個反應就係，如果有一個譬如喺呢間學校入邊有一個佢係本身係一個性別認同唔同嘅，或者係一個同志嘅學生，如果佢知道咗出咗一個咁樣嘅聲明，原來我嗰間學校有個咁嘅聲明喺度㗎。咁你諗下，即係我覺得嗰個同學本身會好難受。如果我同學本身你叫佢話佢冇出聲喎，冇人投訴喎，點敢出聲？作為一個大學生，佢可以今時今日喺學校可以同即係公開地講，我係一個同志，我係一個跨性別，即使係教職員都好啦。你哋可以想像到佢可唔可以感覺？所以如果即使有痛苦，我哋敢唔敢出嚟講？尤其係學生，所以我諗今日個論壇嘅原因就係、我諗就係出咗一個咁樣嘅聲明。亦都我好感激可以聽到好多家長嘅一啲聲音啦。我諗係即係俾人針對係唔開心嘅，因為即係好多人喺度講，好多人講咁樣。咁但係我亦都係俾我諗翻嘅就係、有時我哋嗰個選擇係有限㗎，即係唔係即係尤其作為一個學生或者作為一個職員，我哋作為一個職員，我哋唔係話可以去超市買嘢咁樣樣，我哋呢個產品唔啱我哋第一個，我哋冇呢個選擇權啊。其實，但係今日冇嚟嗰個老師咧，因為原本都有一個講者Tisha， 佢病咗嚟唔到，佢就係當年佢亦都係因為學校佢一個前任嘅中學老師，佢係一個女性嚟嘅，佢間中學唔俾佢着褲翻工，一定要佢着裙翻工。
咁作為佢一個老師話，咁我唔做咯，咁我去第二間咯，咁樣係好難嘅其實，因為你個選擇權其實有限嘅。咁亦都係我諗係，亦都係頭先一路講嗰個選擇權，亦都係我諗到一樣嘢就而家譬如今時今日嘅香港，亦都好多有權有勢嘅人咯。你唔中意今時今日嘅香港，你咪移民咯咁樣，你咪移民去第二度咯咁樣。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即係作為老師嚟講，亦都係我都。呢個朋友佢share自己嘅故事其實好唔容易㗎，將自己嘅故事share出嚟係，我頭先都好驚佢一日死啦，佢會唔會即係唔會係咪啊？都唔係第一次講。OK， 咁所以我諗俾啲掌聲，大家都每一位都唔容易嘅講呢啲嘢。好，咁我哋今日就要到呢度為止啦，因為我已經過咗半個鐘多啲啦嚇。咁不過呢個議題我估佢將來會繼續嘅，尤其是當唔同嘅同志團體啦，又或者係機會啦或者政府自己如果提出咗性傾向同性別認同歧視法例嘅話咧，我估我哋嘅對面嘅機會咧會仲會好多嘅，係嘛？咁我哋來日方長嚇，我哋遲啲，我哋如果再有搞論壇嘅話咧，我哋都會喺 Facebook 同埋其他嘅channel 咧話俾大家知道，咁希望大家到時可以再踴躍參與，多謝大家。Now.